你攞住枪，同个老全家子揾个地方匿埋，佢哋系嚟对付我嘅，跟住我好危险噶。 地主之意，先让你三招。听之高，啊！第二招。 暗算我，呀呀，来飞！
也去了，有破绽。呢度咁多兵，唔系比武嘅地方，唔使俾人街，系咪想我赶你出去？醒啊！醒啊！咁
Ah!
王飞鸿，家冇信咩？江湖险恶，不能不防。快啲啊！架船就离开噶啦，带佢上船。吓啊！贱人！飞鸿，飞鸿，我系十三姨啊！飞鸿。打完了。